喂，大家好，歡迎收睇貓狗動物街。今日嘅主題係比較 chill， 最主要就想介紹下自己俾大家認識。個頻道開始咗咁耐咧，都好似冇介紹過自己，咁就揾小編 drop 咗幾條 Q&A， 等大家認識下咪。第一條問題，點解 icon 隻兔仔要有鏈頭？咁要講翻咧，當初諗 logo 嘅時候，我喺諗個頻道嘅時候咧，我就想學嗰啲VTuber， 咁就唔出樣，就淨係出個公仔，咁啊諗住揾隻公仔嚟代表自己。咁然後就不斷就試下叫 AI 幫我 gen 啲圖咧，就 mix and match 一啲嘅動物同埋一啲嘅運動，咁樣去 gen 啲 logo 出嚟。咁最後就發現咧，兔仔配搭雙膊獸呢一個嘅組合咧，我見到嘅時候就忍唔住笑咗出嚟，我就覺得好 Q 好得意所以咧就用咗呢隻兔仔。咁佢本身 AI gen 出嚟嘅時候都係有鏈頭，仲要個鏈頭係有埋嗰個雨雲喺上面嘅，咁所以就係咁解咯。本身係做乜？點解會想搞呢個 channel？ 咁如果講起本身係做乜嘅時候呢，就要由早開始講起。咁我本身其實係一個護士嚟嘅。咁因為我發覺自己前世係冇做錯事呢，咁我就轉咗做物理治療師。輾轉之下就做咗動物嘅物理治療師。咁我依家嘅職業就係喺英國一間獸醫醫院嗰度做動物嘅物理治療師嘅。咁香港可能會少啲聽到呢個職業。咁早我諗5-6年前咧，我喺街邊行過，見到啲獸醫診所嘅時候咧，我都見到香港咧係有啲物理治療師，即係動物方面嘅物理治療師咧係有執業嘅。咁我嗰陣時查資料嘅時候咧，就發現咧其實香港就應該冇相關課程，咁就最主要都係要外國讀啦。咁然後其實喺唔同國家嗰個 regulations 都唔同，咁所以如果喺香港咧，大家想要揾物理治療師嘅時候咧，咁就記得 check 翻嗰個相關嘅人嘅專業資格係點樣攞翻嚟嘅，嗰個過程係點。咁因為有啲國家咧，個過程係比較寬鬆，咁有啲國家係比較嚴謹嘅。咁我依家有嘅專業資格係 under 一個嘅英國嘅 association， 就係叫做 ACPAT。咁佢最主要咧就係一班人嘅物理治療師 form 出嚟嘅動物物理治療師嘅組織嚟嘅。咁又冇記錯咧，好似1980幾年已經喺度啦。咁英國呢邊咧，佢喺動物嘅物理治療師嘅發展咧，其實就係行前好多啦，即係相比香港。咁呢度咧就係你總之每一個城市咧，佢都係會有一個物理治療師 cover 嘅。亦都有好多唔同相關嘅組織去有一啲嘅 regulations 喺入邊啦。我呢一個組織咧就係要有讀咗相關嘅學歷，再加埋本身有物理治療師嘅執照，咁先係可以喺度註冊嘅，就係咁樣啦。咁順帶一提咧，咁我一個協會咧，我有 check 過咧，係有啲 member 咧都喺香港係有執業嘅。咁所以如果大家係有興趣想揾佢哋嘅服務咧，嗱，咁我唔係賣廣告啊，我完全唔識佢哋。咁我以我所知，好似係有3-4個 member 係喺香港。咁大家可以去呢個網址嗰度咧，就聯絡佢哋，咁就睇下佢哋嘅 service 係點啦。點解會搞呢個 channel 咧？就係咁，我比較係冇乜動物 background 嘅出身，因為本身做開都係人嘅服務，咁我唔係對話呢一個行業咧有極多嘅認知。咁我雖然係有嗰個學歷啦，有嗰個執照啦，亦都做緊呢一行。咁但係有啲嘢咧，就係需要去不斷嘅學習同埋去了解咧，咁先會令到對於動物嘅照顧咧係更加全面。咁橫掂都搜集咗咁多嘅資料，做咁多功課，咁不如整埋做影片擺埋上網，睇下會唔會希望有啲收入咁咯。不過事與願違，就其實整咗咁耐都係白做，就冇收入可言。係咯。本身有冇養過寵物？咁係冇嘅。我好細個嘅時候有養過兔仔，咁但係真係好細個。
咁就應該都唔好關事。喺入行前我都有問過呢個問題，就係如果我冇養寵物嘅經驗嘅喎，會唔會其實我唔係好適合入行嘅呢？咁我到呢一刻可以好肯定咁答大家，就係絕對唔關事。咁因為其實我對嘅唔係淨係一種動物，係好多種唔同嘅動物，即係例如貓狗馬先算最多見。咁我冇理由屋企係一個動物園咁款噶嘛。其實由我讀個 master 到依家出嚟做嘢，其實係冇乜人問過我有冇養寵物，因為養寵物嘅經驗其實係好個人，即係你同自己寵物嘅相處嗰個方法其實係未必同其他嘅動物都係有效，反而做嘢嘅時候要對住唔同嘅動物呢，講究嘅係你會唔會真係好細心去留意嗰個動物個反應係點樣，你同佢之間個溝通係點樣，即係唔係講緊動物傳心嗰個溝通啊，係真係你去睇嗰個動物嘅反應，佢信唔信任你，跟住你點樣去處理嗰個情況。咁其實喺我觀察入邊呢，就算主人其實都未必有呢一個嘅能力，好多時佢哋都係監操嚟，或者佢哋有一個認知而嗰個認知未必係好準確地反映嗰個動物當刻想表達嘅。所以想講翻就係，如果大家係對寵物或者動物相關行業好有興趣，但係本身冇養過動物嘅，或者屋企唔俾養嘅，咁其實你照入行就得噶啦，即係慢慢你比較開放嘅態度去學習點樣去同動物相處呢，係緊要啲。下一條，點解隔咁耐都冇出片？呢條問題應該唔會有人想知啊嘛。我哋條頻道都冇人睇，應該冇人 care 我哋隔幾耐先出一次片。耐冇出片嘅原因係因為最近我自己要搬屋，轉咗新環境，跟住返一份新嘅工作咁樣，所以就唔係好得閒去整一啲嘅新影片，就係咁咯。下一條問題，點解唔出樣？我諗冇乜人會有興趣見到我樣啩。其實隻兔仔仲得意啦嚇，咁大家見到隻兔仔就猶如見到我一樣就得㗎喇。咁如果大家有啲咩係有興趣想知或者了解嘅，咁歡迎喺下面留言啦。大家多多支持，再見。